呢個細佬到底係咪我㗎？我哋都離婚半年啦，你仲嚟做咩啊？點啊？唔歡迎我嚟揾你啊？你有咩事講啦？夠爽快，咁我都唔兜圈啦。我公司急用錢，借啲錢嚟周轉下啦。哇！而家啲人臉皮真係厚，借錢借到上門揾前夫。你少講兩句啦。桂玲，你要借幾多啊？唔多，50萬。50萬唔係一筆試數喎，你要咁多錢嚟做咩啊？我公司出咗款下季新品，資金周轉唔埋，你就話借定唔借啦？哎喲，就你嗰間爛鬼公司仲出新品，真係笑大人個口。我同佢講緊嘢，幾時輪到你插嘴啊？我係佢女朋友，佢啲錢即係我啲錢。得啦，桂玲，你係咪結咗婚啦？個 BB 係邊個㗎？唔關你事，你淨係話借定唔借啦？我近排公司都周轉唔埋，真係拎唔出50萬。係咯，而家連伙計份糧都發唔出啊！你哋兩個唔好喺度扯貓腿啦。何啟明，我話俾你知，今日呢筆錢你如果唔借，我就唔走噶啦。我話你呢個女人點解咁？得啦，我呢度有10萬蚊，本來打算發俾伙計做糧嘅，你拎去頂住檔先啦。你黐線㗎，呢啲係出俾伙計嘅糧嚟㗎。得啦，你哋唔好喺度一唱一和啦。何啟明，10萬蚊，你當打發咳仔啊？我仲以為你會睇著個細佬份上。細佬？咩細佬啊？冇嘢，你聽錯啦。既然係咁，呢個手套係當年你窮嗰陣買俾我嘅，而家留喺度都冇用啦，俾翻你。扮晒嘢。上個月我咪轉咗80萬俾你咩？攞出嚟借俾我急用住先啦。親愛嘅，佢都行遠啦，你仲扮咩啫？我冇扮嘢，公司真係出事啊！何總，姚叔今日到底走定唔走啊？再唔走你就法庭見。你都聽到啦，嗰筆錢攞出嚟俾我應急先啦。咩錢啊？邊有錢啫？嗰筆錢我攞嚟買咗架車俾我細佬啦。咁我咪買咗架跑車俾你咩？你又唔嫁，不如將架車賣咗套錢先啦。架車你送咗俾我噶啦，憑咩賣啊？何啟明，你真係條廢柴，竟然攤大張手問女人攞錢，分手啦，以後唔好再搵我。啟明，聽講你公司出事，我諗咗好耐，都係決定嚟一趟。你身邊嗰個女人，我驚都係大難臨頭各自飛嘅咋。你嘅脾氣我知，直接幫你肯定唔要。呢張卡入邊有150萬，係離婚嗰陣你死都要分俾我嗰份。密碼係我生日，以前係我太硬緊，你離開我唔怪你。你唔單止係我前夫，更加係我生命入面好重要嘅人。雖然啲錢唔多，但希望可以幫你渡過難關。桂玲，信同銀行卡我都睇到啦，多謝你喺呢個時候仲肯出手幫我。唔使多謝，始終我哋都做過一場夫妻。咁你話我知呢個細路到底係咪我㗎？老闆，好消息啊！黃秘書，咩好消息啊？慌慌失失咁，我哋公司個新項目傾掂咗啦，前期1000萬資金已經打咗落公司號好，資金問題解決晒啦，1000萬。哇，咁我咪可以繼續做闊太咯，真係太好啦！冇咩事，你返公司先啦。桂玲，呢個細佬到底係咪我㗎？係你㗎。咁你點解唔話俾我知咧？我講過，你有聽過咩？你每日淨係識得做嘢，我連講句完整說話嘅機會都冇。咁你而家一個人點撐落去啊？我頂得順就等，頂唔順我都唔會求你。好你個何啟明，我啱啱行開一陣，你就行埋去揾前妻，仲有你個狐狸精喺度做咩啊？快交鳩我條仔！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頭先講分手嗰個係你喎。就算係我同佢分手，都冇人會撐你哋喺埋一齊㗎。有冇人撐？唔係你話事。桂玲，其實離婚之後我真係好後悔。你睇下你而家都有咗我個 BB，可唔可以俾多次機會我，等我好好咁去照顧你條 BB 啊？咁我哋問下屏幕前嘅叔叔阿姨啦。好，我信會有好多人似我哋嘅。各位街坊，我覺得夫妻都係原配嘅好，我想同我前夫復合，為咗俾小朋友一個完整嘅家，亦都為咗我自己，你哋會唔會聽我咁做啊？